Hi YouTube，我係青青。今日介紹我行李箱入邊嘅收納工具。呢一些就係藍色碎花6件套嘅，佢入邊有3個網袋、3個密實袋嘅。咁我就打開俾你哋睇啦。呢個就係最大嗰個網袋。呢個我試過裝啲好厚嘅衫係 OK 嘅。呢個係中間 size 嘅網袋，我試過裝到10幾件 T 嘅，係冇乜問題嘅。呢個就係最細嗰個網袋啦，佢可以裝啲化妝品啊，或者啲沖涼液啊，同埋呢，佢全部嘅網袋呢都有呢個手環嘅。係非常方便噶。再嚟係大中細嘅密實袋，唔係，應該講係拉鏈袋。呢3個啦，同頭先3個網袋一樣啦，都係20蚊人仔左右。拉開一個最細嘅，打開嚟睇啦，其實佢裝得幾多嘢噶。其他大中 size 嘅內籠都同呢個細嘅一模一樣嘅。再嚟就係鞋袋，我好中意呢個鞋袋，因為呢個唔係同嗰6件套同一間鋪嘅，呢個係質地好啲嘅。呢個位可以放拖鞋，都可以放其他嘢。呢度可以放對波鞋，或者平底鞋2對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然後就係化妝袋啦，呢件我都唔係同一間鋪買嘅。點解我唔同一間鋪買晒同一系列嘅嘢呢？喺最尾嘅時候再同大家講。感覺上佢入邊有一層棉，佢有2個網袋啦，同埋2個可以放化妝掃嘅啲袋，好方便咯。同埋呢個內籠好大，其實我放隻手掌入去，我覺得仲好大。有個缺點咯，佢太淺啦，我放啲嘢只能橫擺，佢一啲都唔挺身咯。如果我放啲太重嘅嘢呢，佢就會變成扁塌塌噶啦。如果放啲插頭啊、充電器啊，我覺得呢個 OK，因為佢厚身，佢有一層棉喺度，佢可以保護你啲電器，譬如風筒啊、直髮夾啊、捲髮捲啊，都 OK 噶。呢個就係專門裝內衣嘅袋，呢個應該好多人都知，我見好多 YouTuber 同埋我啲 friend 都有介紹，因為佢入邊嘅間隔十分之好。呢度呢就可以裝啲底褲啦，唔單單可以裝4件嘅，都可以裝更加多嘅，我覺得。然後下邊可以放啲 bra 啦，佢個底同埋面頭都有一層硬嘅嘢，可以保護啲 bra 唔好變形。呢度就可以放啲襪啊，或者 N 巾，同埋一個可以拆出嚟嘅，真係幾方便咯。最後一件係藍色碎花系列嘅化妝袋，呢件係我呢個系列中係最中意嘅，佢間隔十分之好。然後呢邊透明嘅可以放啲牙刷啊，同埋牙膏啊，會掂到水嗰啲都可以放喺入邊咯。然後下邊有2個細網，我係攞嚟裝棉花棒啊，另一邊就攞嚟裝化妝棉。一邊好大，裝得好多嘢。呢啲我之前未拎出嚟嘅，佢入邊有4個暗格，後邊有2個，左右有2個細嘅，然後前面仲有一個拉鏈嘅袋，後邊仲有個好大嘅袋。
個可以掛喺廁所咯，所以我通常攞嚟裝護膚品或者沖涼液。